先，10分啦吓，5分啦，接住。呀！望住嗰邊。哇！你講大話嘅？唔好意思啊。你叫咩名啊 Giselle， ？Giselle， 今年幾多歲7歲。 7歲，俾翻你。請你食。多謝叔叔。Giselle， 過嚟啊！有啲嘢同你講。玩波啦！叔你老母啊！你老母點教你㗎？嚇？食糖食屎啊你！橫掂你個腦都裝屎㗎啦！喂，你點可以咁樣對小朋友㗎？你嚟得啱啦！你點教女㗎？佢叫我叔叔啊！你快啲躝過去教你個女啦！而家個女智力有問題啊！佢讀邊間特殊學校㗎？小朋友講嘢係咁㗎啦，童言無忌啊。同埋，你叔叔有咩問題啊？你個八婆仲喺度顛倒是非黑白，信唔信我行於楊龍拳打你老母400死啊！我明啊，我都俾人嗌姨姨啦。唔叫你姨姨，唔通叫你做美少女戰士啊？嚇！你都做人老母啦，收皮啦！我係佢姑姐嚟㗎，我真係明你感受咧。老唔緊要㗎，最驚係冇人要，尤其是我哋啲女人啊。你有冇回鄉證啊？啊？你冇人要啊嘛，即係要成世捽碟啦，獨樂樂不如眾樂樂，翻上深水地場捽熱下大家咯，再加埋你把粗過沙子嘅拳手聲 ，You born to be a single 牛肺老 MK， 你連個侄女都教唔掂，仲想有個本叫叔叔，我叔你老母啊！你收過嚟，一齊加分位啊！有冇唔凍嘅水啊？唔凍嘅水有。啲女人咁好臭嘅5蚊。唔該阿叔。先生，唔好走住，過嚟啊！